今日介紹呢個小米嘅藍牙嘅 Outdoor 嘅喇叭，個名咧叫 Sound Outdoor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咁啊，小米出咗隻幾得意嘅，我覺得幾得意啊，就藍牙喇叭啦。咁佢又有5隻顏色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其實同一般嘅藍牙喇叭啦，係冇乜分別嘅，只不過價錢方面咧係賣貴少少。咁但係咧，佢勝在咧就係防水啦。咁同埋聲，我覺得都算唔錯。因為有啲咧藍牙喇叭咧注重高音咧，一係注重低音，是但走一樣嘅啫。我就覺得佢比較平均啲嘅。咁而再者咧，佢係防水啦，低音量咧都相當足夠。咁如果譬如話喺大室外啊，咁我覺得就應該都不失為一個好選擇，因為佢本身有內置電池啦，咁同埋行藍牙啦，但冇有線嘅，冇卡俾你插嘅，純粹藍牙電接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個低音量亦都足夠嘅，我就覺得佢就唔會話好齋重低音啦。就呢啲係你知啦，係齋 bass 就冇高音嘅，佢就唔係咁啊，高中低咁啊，偏向低少少咧，就個聲音量就係咁噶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同埋佢兩頭頂同底嘅話咧，佢都係可以出到個低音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得一個高音同一個低音嘅啫。咁低音方面咧就兩個嘅左同右或者上下啦嚇，即係各走個極端啦，頂底啦，咁就係可以咧就係可以出到低音嘅反射嘅。咁同埋佢可以聲稱咧 pair 到一拍嘅喇叭嘅。咁你有冇需要 pair 一拍咧？我就唔知。但係再者，我好強調咧，原來呢個喇叭咧係有咪嘅喎。咁即係話你可以係免提聽筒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直頭去同佢利用佢藍牙本身個喇叭咧個咪咧，你可以作呢個嘅溝通上嘅係講電話嘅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咦幾特別喎！即係普通嘅藍牙喇叭咧，都係即齋出聲嘅啫，就唔會話係有咪嘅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就覺得佢比較特別啲嘅，有咪。咁所以其實佢可以咧講埋電話咧，我就覺得呢個 gimmick 咧，咦又幾得意喎！咁啊，先嚟講個規格啦。規格咧就係小米嘅Sound Outdoor嘅型號啦。咁啊出咗5隻顏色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啊型號咧叫本身嘅喇叭嘅型號咧叫 MDZ38D8。咁啊重量咧係597 gram 嘅。咁啊兩隻喇叭，咁啊20W同10W。咁究竟係邊隻打邊隻咧？我就唔清楚啦。咁我估計咧應該係20W咧就係低音，10W咧係隻高音。今日頻率響應方面咧，60Hz 至20GHz嘅，信噪比咧就80 dB。咁一般啦，呢啲藍喇叭同埋賣得咁平，咁雖然都唔平噶啦，都要300幾蚊。咁但係如果你咁或者你試下咧，去其他網站咧，去啲比較網站價錢仔睇下咧，你有絕對有驚喜嘅。我就做咗笨仔啦，咁啊喺專門店買咗，咁啊趕時間，因為係買俾人嘅啫。咁電池方面咧係鋰電池啦，7.2V嘅2600mAh嘅，5V咧就3M 嘅，2.5小時充電嘅時候，藍牙版得5.4，我就覺得幾好嘅，因為佢本身如果係藍牙5.4嘅話咧，即係比較慳電啲嘅，好過用5.0啊或者23咁樣，5.4係最好啦。咁傳輸距離咧25米嘅，相當之唔錯啊！播放時間咧可以連續咧12小時嘅，係以50% 音量水平，其實我都將足夠啦50%。咁防水指數 IP67相當之足夠啊！咁立體聲配對 TWS 嘅有嘅，相當之唔錯啊！咁多個揚聲器配置嘅有，咁可以100個內嘅。咁我其實覺得佢如果可以立體聲配對嘅話咧，遲咗你有需要買一對藍牙聲咧，我就覺得我估計嘅聲都唔錯嘅。當然我有試過嘅聲啦，咁但係就冇試過立體聲去 pair 咁樣嘅。咁唔知第時會唔會再買多隻喇叭嚟配對啦？咁我覺得都唔錯個外形啊。咪有嘅，好啦，先嚟連接電話作測試啦。咁其實就駁咗個電話之後咧，其實冇乜 setting 嘅。咁駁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個藍牙喇叭係出咗嚟啦。咁你都可以咧去剔翻究竟呢個嘅 device 係乜東東，你可以自己剔翻做乜東東咧，可以喇叭啊、headphone 啊咁樣。咁我每個電話嘅型號咧，可能都有些分別嘅。咁所以自己睇翻啦。咁我就剔翻去 speaker 嘅。咁唔知會唔會係大細聲，會大聲啲咧？我就唔清楚啦。咁就唔好理佢啦，我都照剔翻去做喇叭啦，變咗。
咁啊，由於版權方面咧，我就唔方便咧去播翻呢個聲，究竟係啲聲點樣？咁啊，發現如果聽翻而家嘅靜態音樂咧，抒情音樂嘅時候咧，佢啲聲咧係高音咧係冇咁尖嘅，唔可以話冇，但係又唔多嘅，中音比較多啲嘅。咁如果聽翻隻 Dusty Bottle 低音嘅時候咧，反而我覺得咧幾澎湃，唔錯嘅，亦都係有強勁低音，亦都不失咧都有女聲嘅。咁但係當然女聲尖唔尖咧，梗係當然唔尖啦。咁但係都唔錯嘅聽感。咁啊，一般藍牙喇叭都係咁樣啦。咁啊，簡單嘅開箱啦。咁啊，上邊個按鈕咧都有呢個 Play Stop 啦、Play 啦，咁同埋正負咧，即係嘅大體聲啦。咁啊，至於後邊咧有 Pair 啦，同埋藍牙嘅，咁啊開關掣，咁啊一個 USB-C 插電位啦。嗱，拍翻咁低音位咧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好嘅，嗰個澎湃咧有個 punch 感覺，做到唔錯嘅。咁啊，點解會片段中所見咧，右手邊咧點解有條坑咧？就係當你唔打橫擺嘅時候咧，打翻直嘅時候咧，下邊嘅低音咧都喺條罅咧係出翻嚟嘅，咁所以佢就可以打直擺又得，打橫擺又得嘅。咁你打直擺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蓋過個低音啦。嗱，兩邊頂底都有低音，因為本身佢係低音反射嚟嘅，咁所以咧做得到個沉浸式嘅比較多啲嘅低音效果。外形就係咁噶啦，藍牙着咗之後咧，電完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子噶啦。咁咧佢有聲效嘅設計嘅，咁但係究竟撳完之後個效果會點咧？我就覺得分別不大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不妨去研究下。但係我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都算唔錯嘅。咁啊，同期咧我又試咗類似 size 嘅小米個效果嘅。咁啊，印住哈文嘅 logo 啦。咁啊，當然有聲音保證啦。係聲咧係的確高音多咗，同低音係多咗嘅。咁但係如果喺呢個價錢 double 咗之後咧，你又會唔會去選擇佢？同埋你又會唔會覺得呢部喇叭係重嗰啲，或者係你擺得落咧？咁啊，另則別論啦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